好，跟住落嚟，我哋要講 magnetic field in two parallel wire，就係講緊兩條線，如果 separate by r，佢哋之間 add on each other 嘅 force 係幾多？留意呢度，我哋係講緊兩條同一個 direction 嘅 current，一定要 same direction 啦。咁我哋呢就會發現咗喺呢個 Newton's third law 呢 add on 呢個 length 呢係會有個咁嘅關係，就係 F 呢係等於 mu naught I1I2L over 2πr。咁你會問啦，點樣計嘅？點樣有呢條式啊？嗱，條式呢，我哋用咗好多假設嘅，即係首先你要假設咗條線係無限咁長啦，跟住又要係直啦，跟住個 magnetic field add on 呢嚿嘢，同埋個 magnetic field add on 嗰嚿嘢，相應而得出嘅一個數值。咁 OK，我哋喺呢度呢，唔特登去講條式點樣 derive 啦，即係如果你哋想知嘅時候呢，你可以留 comment 問我啦。但係我諗重要嘅係俾你知道，當我哋兩條線有兩條帶 current 嘅 wire parallel 擺埋一齊嘅時候，其實磁場佢哋 induce 嘅磁場係會令到佢哋本身呢自己都 experience 一個 force 嘅。咁條線梗係唔會喐得好勁啦，但係你要知道有一個力係令到佢哋喐緊。正如之前講嘅道理一樣，不過呢，今次就調翻轉啦。你會發現 like currents 呢係會 attract 嘅。點解我哋話 attract 啊？因為你調翻轉去諗嗰樣嘢嘅時候，其實你試下諗下 I1 啦。I1 你如果個 magnetic field 係去 I2 嘅時候，其實就係插咗入去啦。咁你如果記得 Feynman's left hand rule 嘅時候，其實插咗入去，跟住你有個 current 向上行嘅時候，你自然出嚟嘅效果就會係乜嘢啊 ？Unlike currents，like currents，like currents 係應該會 attract 嘅，而 unlike currents 係應該有個 repel 嘅效果嘅。OK，咁呢個可能你要知一知啊，呢個都比較緊要嘅一個 concept。明咗呢個嘅時候，跟住我哋就要講啲複雜少少嘅嘢啦 ，turning effect。OK。